好啦，今集咧就係講下之後嘅除咗決賽之外，大家都會我都會留意翻個金球獎嘅，因為金球獎得主咧，關於世界盃係好大關嘅，睇下會美斯啊嗰啲啦，同埋咧麥巴比啊、哈利簡尼其實已經佔咗6字頭嘅基佬會攞金球獎，但係咧大家應該會諗起呢個嘅球員啦，魔人布偶夏蘭德，咁佢呢個人咧就係喺英超狂轟咗26球，成為咗英超金靴啦。去到世界盃又轟7球，基本上係每場佢出場4場，其實有7個入球。只有第5場係佢係冇入球嘅啫，所以其實佢都係有得爭嗰個金球獎嘅。哈倫，咁就仲有姆巴佩啊，然之後想講下西班牙同埋阿根廷邊隊會奪得世界盃冠軍？大家關注重大咧，一定係美斯啦。美斯因為咧有冇機會冧莊咧？冧咗嘅機率我覺得有機會嘅，但係咧我覺得西班牙贏嘅機率對我嚟講啦係更大機會，因為我覺得西班牙咧係奪冠大熱門，同埋咧佢嘅成班後生仔又尼馬口誤，有也馬啦，仲有帕迪啊，嗰啲啦，而佢哋咧其實咧係只不過對住比利時有失波嘅啫，同埋講埋季軍賽啦，我就季軍賽就係英格蘭大戰，呢個係法國啊，法國有麥巴比，但我撐開英格蘭，當然撐爛英格蘭，有 Harry Kane 啦、比寧咸啊呢啲 Declan Rice 啊呢啲都幾勁嘅，咁我就都當場我就估英格蘭成功贏法國2-1，因為我係英格蘭球迷，當然估英格蘭贏啦。而決賽嗰場我就預計咧，西班牙將會踢到去12，將會先入1球，而阿根廷將會反勝啊！原因因為阿根廷70分鐘先踢波㗎，所以今集再見，拜拜。